我哋今日去湖口瀑布嘅途中，經過南泥灣，稍事休息。呢度就係南泥灣，南泥灣革命舊址，呢個南泥灣嘅標誌。呢個就係南泥灣大生產展館。呢度就去湖口瀑布嘅途中停留小休。呢個就係黃土高原喎。呢度係附近最高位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嘅車啦，中巴82蚊來回湖口瀑布。呢度中途休息站。我哋喺飯店嘅樓上影返落去嘅。唉，終於到咗湖口瀑布啦，景區啦，停車場。我哋而家就喺度落車。原來1點鐘就要走人，得2個鐘咋。呢個就停車場啦。呢個就係湖口瀑布嘅專車喺延安嚟嘅，就朝頭早7點幾鐘嚟㗎啦。我哋就第2班嘅。有好多檔攤啊！我哋而家就去買飛先。呢個就湖口瀑布入口啦。家姐車我哋嚟，就幫我哋買埋飛。咁啊，而家喺度分緊飛。好，入咗景區啦。而家呢度就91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落去啦。落到去呢，我哋首先就睇睇個小型嘅瀑布仔先啦。大型瀑布嗰個呢，就喺對面。呢個就其中一個細細地嘅。哇！黃河湖口瀑布在路扣啊！嗰邊好多泊，呢邊都好多泊友。最大型嗰個就喺前面。呢個係小型嘅啫嘛，最大型就喺嗰邊啊！呢邊已經冇乜人啦。黃河之水滾滾向前流啊！好雄偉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去最大瀑布嘅出口啦。呢邊呢就係小型嘅。
嚟越近啦，越嚟越近啦，湖口大瀑布啊！兩岸有幾多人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向個湖口度行去啦。睇下啲人，媽咪喺前面等我啦。紅色衫嗰個就係媽咪啦。咁夠膽，媽咪！呢個正式就係湖口大瀑布啦。好厲害啊！呢個湖口瀑布嘅源頭啦。邊兩條河流匯聚啊？邊度啊？哇！嗰啲人一落到去個底嗰度啊，係啊！哇，好嘢啊！嗰度成個旅行團喺度影相喎。對岸真係好嘢喎，落到去個水底喎。啲水原來呢邊又仲有個媽咪企喺嗰度。喺度幫人哋影相啊！人山人海啊！呢個湖口瀑布嘅上游啊，若果大水嘅時候咧，我諗我哋而家企嘅地方都唔可以，因為咧啲水多啊，而家變咗冇咁多水就可以。好，影多次360度。
啦。3個鐘頭嚟，3個鐘頭返去，逗留個幾兩個鐘。咁啊，今日嘅行程到此為止啦。阿仔喺度要寄張明信片返去香港喎。好啦，上車走人啦。今日嘅節目到此為止啦。